情似弱水三千，只需一条眷恋，当你来过的思念。让月下说再见，笑着淚流滿面，是你的雨內裏。係咪好勁咧？啱啱我都係抄翻嚟嘅。今日咧又嚟到啟德跑道區啦，由4個發展商興建，名為維港灣畔。其實之前黑色暴雨警告嗰陣時，我都拍過一期嗰啲會所同埋單位㗎啦。今次發展商都開咗2B 期，咁啊呢個單位咧正南斜少少，仲望到維港景添。嗱，其實跑道區你要望呢個維港海景咧，唔使下下都5000幾成億嘅。其實有啲細少少嘅3房單位咧，咁啊個價錢咧都好相宜嘅。咁啊，依家即刻同大家上去現樓度參觀下佢個示範單位，出發！上到嚟示範單位部分，睇第一個 A 單位744尺3房套房。梗廚加工人套房啊，不過呢個咧發展商就裝修咗擺個傢俬，一入門口咧呢度咧其實係一個鞋櫃位嘅，咁啊發展商都有少少改變啦，可以一家大細嘅鞋都擺到噶啦，密碼鎖西門子啊，入嚟參觀下先。嗱，你見到咧呢度咧全部都做晒特色牆啊，交樓嘅時候就唔係咁嘅，純粹係俾你參考下嘅啫。咁啊梗廚嘅好處咧，咁個飯廳位就可以擺到一張6至8人台啦，兩邊可以擺到張凳噶啦，咁啊一家大細啊，招呼朋友都 OK 嘅。啲水晶吊燈嗰啲都唔喺度啊，不過又係有冷氣噶，咁啊純粹俾你參觀下先。景觀咧好壯觀嘅，轉頭睇我哋睇咗個梗廚先。嗱，呢個梗廚咧明火煮食，咁啊一個長方形嘅設計啦，其實少人住，其實呢個都夠使㗎啦。微波蒸焗爐紅酒櫃都有埋嘅，而後邊咧仲會有個工人嘅套房，咁補翻個鏡頭俾你啊。咁啊客廳咧都要2.9米啊，咁啊唔多介紹啦。咁啊同大家睇下個景觀先，呢個景觀真係好鬼壯觀啊！3合1嘅露台啊，呢邊向南嘅。咁啊片頭咯，其實睇咗個景觀啦，不過同大家介紹下啦，咁啊可以望翻自己維港灣畔個內園個泳池景啦。其實臨海㗎啦，咁啊北角啊、灣仔啊嗰啲咧，避風塘啊、紅磡啊嗰啲都望到晒㗎啦。大時大節啊、回歸啊、國慶嗰啲咧，其實都可以睇到個煙花㗎。哇！呢個景觀猶如一幅畫咁樣啊，電視機都唔使裝啊，得閒翻嚟睇下個海景咁樣心曠神怡啊！咁啊呢度咧睇完啦，我哋參觀下個房間先。咁啊呢度會有個客廁嘅，呢個客廁咧咁啊冇太大改變，淨係擺咗啲畫咁樣，都係企缸嘅設計嘅。咁啊呢間房發展商就採用咗個書房嘅設計啦，同樣都係落地玻璃㗎啦。床係擺到㗎，咁啊呢間咧就帶翻個單人床，咁啊可能仔仔女女個房間啦，咁啊呢間落地玻璃咧就會大翻少少啦。到最後嘅主人套房同樣都係浴缸嘅設計啦，鏡櫃嗰啲咧全部都有晒俾你㗎啦，可以擺下女主人嘅護膚品啊、牙刷啊、電動牙刷啊、手水咁樣等等啦。嗱。後邊個呢個有個衣櫃位，擺翻個梳妝台，三邊落床，咁啊唔好擺咁大張啦 ，Queen size 其實都 OK 嘅。一個弧形嘅窗，哇！呢塊玻璃唔平㗎，貴嘢嚟㗎。同樣都可以睇到避風塘同埋維港海景。嗱，一起身咁咪落簾啦，咁啊睇翻個海景咁都幾鬼舒服啊！嗱，呢間有發展商擺咗傢俬有裝修嘅話咧，3房套房睇完，我哋睇埋間交樓標準，Go！好，睇翻第2間，呢間嘅交樓標準667尺3房套房，就開放式廚房啊！入到嚟咧，西門子嘅密碼鎖、指紋啊、拍卡啊、密碼嗰啲都冇問題㗎啦。入嚟參觀直廳嘅設計啊，咁啊睇咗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先。呢個開放式廚房3房嚟講咧都算大㗎啦 ，L 型啦，有明火煮食啊，下邊可以擺下啲鏟啊、筷子啊。柴米油鹽微波蒸焗爐啊，嗰啲都齊全啦，仲有雙門雪櫃，呢度咧仲會有個洗衣機添，其實都夠擺嘅。呢度層高啦，3.15啦，擺翻張4人台喺度，咁啊梳化啊、電視機嗰啲都係例牌擺法啦。咁我哋出去睇下個3合1個露台，參觀下個景觀先。我哋買啟德嘅跑道區最緊要係呢個維港向南嘅海景，哇幾壯觀！翻到屋企招呼朋友。避風塘啊，對面海啊，北角啊，中環上環啊，灣仔啊，嗰啲都全部都望到晒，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啊，睇完個景觀啊，
客廳、飯廳、廚房咧，我哋參觀埋個廁所先。嗱，呢個咧就下次嚟㗎，企缸嘅設計啦，都可以入嚟參觀下嘅。咁啊，鏡櫃，仲有個擠暗倉嘅放大鏡啦。咁啊，第一間房啊，同樣落地玻璃。跟住第二間房，呢個落地玻璃咧就會大少少啊，兩間房嘅 size 咧差唔多大細嘅。咁啊，另外就主人套房啦。呢個主人套房咧個廁所咧就係浴缸嘅，男主人女主人可以喺度浸下浴啦，仲有啲櫃啊，其實啲做工都唔錯嘅。你身後仲會有個3門嘅衣櫃嘅，同樣落玻璃廳，全部房間都係向晒南嘅。維港煙花海景，咁啊呢度山邊羅床嗰啲啊唔多講啦。咁啊今日維港灣畔2B 期咧，咁啊開箱完畢啦。咁啊下次同繼續拍片，拜拜。關注加點讚，賣樓唔使煩。